啱啱頭先咧我就車緊胸圍啦，咁幫你做尺寸啦。咁做尺寸咧，有啲客咧前面嘅杯咧個胸就比較豐滿，個杯一定要同呢個一樣。即係呢個咧就40C，但係前面40C咧，但係佢後面咧有啲客咧腰好瘦啊。大家見到呢度齊整嘅，但係到下邊就揸4寸咁多。咁啊，如果有啲人鬆長咁樣咧，佢係尺寸係唔啱嘅，揸4寸咁多咧。咁啊，上身就攞嚟攞去啦，咁成個胸就散晒，一散咧就下垂啊、背曠啊、八字啊，咩身形都出翻嚟，咁就唔靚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做翻33碼俾佢咧，咁佢就好 fit 啦。咁啊，前面又可以咧，前面成個胸包晒，跟住後面嘅緊度咧就啱啱好。咁佢就唔會攞嚟攞去咯，係啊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定製胸圍嘅優點啦。咁呢啲係其他公司係做唔到，同埋我哋係即場做嘅。咁記得預約先做得到。係啦，我哋呢啲包咧而家做緊買一件送一件。咁啊，今年咧特別驚喜嘅係乜嘢咧？就係10月份開始咧，當天買一件送一件之後咧，加499，就變成我哋呢啲包嘅高級 VIP。高級 VIP 嘅優惠係有咩特色咧？就係買一件送一件之後咧，仲可以攞多一件，係2件你可以送12個，送12個胸圍咧，你可以2個月嚟一次又得。唉，你想點都得，總之我可以送12個胸圍俾你，我一定會令你好開心，買一個送一個，又攞多一個。